好，博士你好，翻嚟咯。係啊，翻嚟。斯里蘭卡翻嚟啦。有冇睇到我哋嗰啲紀錄片啊？有，你又同阿台長做咗個節目啦。係啊，嗰個短片幾好啊。好。俾啲人認識啊！有啲冷門嘅國家，唔係我哋想象。係唔係我哋想象中咁嘅？完全唔係我。係啊，要親身去到先得嘅。咩事啊？咁我哋問問題先咯。好啊。咁大家都好關心嘅，即係而家係啊貿易戰啊嘛。咁啊，成日特朗普就話唔好用個戰字，而家係貿易談判。好 OK， 貿易即係關稅啦，關稅。咁咧就成日就話我哋等緊中國電話，佢打俾我啦，佢打咗俾我噶啦。跟住呢頭咧佢個記者招待會就話冇 fake news， 即係假嘅。跟住又話唔係啊，今朝先開完會咋，即係一人一邊講啲嘢。咁你感覺係邊個講真話？咁有人講大話咗。係啊，即係好難分辨喎，好難分辨啊！對我哋有咩益咧？撲朔迷離咯，撲朔迷離咯。關我哋咩事咧？都係，唔係影響金價，影響金價，搞到而家啲金嚇。兩個都冇講大話。嗯。兩個冇講大話，有人中間咧有啲連接得唔清楚啫。嗯。但最重要就話佢川普哥仔咧係好厲害嘅招數。嗯。佢又加又減，又加又減，一時你咪感覺好飄忽。係啊，今日又減，聽日又減，係啊。但呢個係好厲害嘅。嚇！佢嚇到你周圍啲人咧唔肯落單。嗯。你話我而家咧下個月咧就唔收關稅啦，全部當冇事啦，咁你敢唔敢落單咧？都唔敢。我唔知你嗰個月唔知係啱。係啦，可能半路中途就已經。係啦，呢招咧係好厲害。係。但我睇到咧就中國咧就冇人才去面對呢啲局面，所以咧佢應該咧就係我哋習大書記咧應該係正正式式同佢做一個視像會議。費事走嚟走去啦，周居勞頓，公開視像會議。既然間我哋外交部、外貿部出嚟講嘢，都係我哋中國人係啱晒㗎嘛，驚你啱晒入嚟公開同阿侵哥辯論講，俾人知道佢美國錯咯。係，你咁多論點係啱晒啊嘛。係咪？呢個世界都係講道理嘅啫。好啦，就算話你生意喺個利益上傾唔到，傾唔到咪邊啲做得嘅咪做咯，做唔到嘅咪唔做。係啊，完全唔需要勞氣，即係直接面對。直接面對呢個已經佢亦都習先生要面對㗎。唔需要坐選入嚟，因為呢個係你責任嚟㗎嘛。既然間對方個國家即係等於以前喺江湖上啲大哥挑戰你，咁你呢一個幫會大哥啊嘛。而家佢喺市場上有人叫我哋習主席係幫會大哥。係啊，有一個評論啊，新加坡唔係新加坡評論，唔係波蘭嗰個波蘭有寫篇文章唔參寫就話以幫會嚟形容習近平係幫會大佬，呢個錯啊，絕對錯。係習近平係一專啊嘛。你明啊？一專啊，統一天下一專啊！唔係黑社會，唔係咯嘅 level，因為佢冇資格做幫會大佬嘛。比如李嘉誠咁，你可以做首富，但係你唔可以話李嘉誠有資格做幫會大佬嘛。幫會大佬係另外一個文化嚟㗎嘛，唔係普通人話做就做嘅，大佬要打天下嘅。你做皇帝又唔使嗰個，你一出世啊三歲都登基啦，皇帝。係嘛？係你條命生成咗做皇帝，幫會大佬都係要打翻嚟。你啫，同埋幫會文化唔係你外邊人所諗嘅問題。等於你以前意大利黑手黨嗰啲教父啊，係咪？咁易做到啊？你講就容易啫，所以你講錯晒。但我哋可以睇一啲背後咯。有人咁樣形容，你唔好話佢幫會大佬啦，佢呢啲啊
形容得過咗份，亦都形容錯咗啦。係。查先生都唔係嗰類人。嗯。如果話佢一個專政嘅王朝，或者一個專政嘅皇帝得，呢個啱啦。嗯。如果唔係佢咁專政咧，一專獨大咧，就今日中國嘅經濟咧就唔會搞到咁嘅。嗯。啊，咁咧就都合理啲。如果你咁樣形容咧就錯誤嘅。嗯。不過我哋可以睇背後啦。如新加坡個咁細嘅國家，政治上影響力咁細，點解無端端以一個咁特殊嘅身份嘅李顯龍嘅第二老婆啊，會轉載呢啲嘢，仲要出2次嘅特登。嗯。有人叫佢生，佢又唔生嘅。嗯。佢一定有一個動機。嗯。咁據我所知咧，佢就係睇啱時機咧，間接咧就新加坡就好聰明嘅政治上。嗯。既然間而家你美國佬平平衡衡搞到全世界國家咧要表態啊嘛。嗯。即係你同我美國做生意先，加晒你關稅。大家揾傾唔傾先？企一邊嚇。即係話要叫你哋歸邊啊？係。咁佢咧就有人借呢件事件咧係一個歸邊嘅表態啦。即係唔明講。佢係講俾新加坡人聽嘅。係。即係將來我哋賣美國人貨嗰時間咧，佢都有啲原因俾新加坡人知道。話因為我哋嘅對呢個中國共產黨嘅黨魁咧個印象咧係咁樣睇法，所以我哋咧就錢賣美國嗰邊啦。嗯。好啦，但係我就見唔到公公報啊。係。大公報啊，叫公公報。係啊，即係其他嗰啲公公報咧，有咩跳出嚟咧，去點樣駁斥？係。其實呢個你中國政府外交部啊，咁多外宣啊，其實應該有正面可以駁斥嘅喎。譬如話佢剪咗篇文章嘅內容係有偏頗嘅，或者有不是嘅，直斥其非咯。係啊，平時都好多呢啲咯。係啊，咁而家你嗰啲中國嘅國安啊，香港嘅國安啊，又可以跳出嚟嘅喎。你嗰啲民建聯啊、工聯會啊、人大政府都跳出嚟駁斥呢個羅晶小姐女士喎。點解冇人出嚟講咧？佢好奇怪。咁啊，如果俾你駁斥，你點駁咧？堅決反對啊！學嗰啲。咁你反對梗係反對，但你有理據啊嘛。咁你反對咗，咁你話翻去美國嘅不是噶嘛？咁你有咩論點啊？話美國不是？嗰個波蘭波蘭寫嗰個冇證據去寫呢啲嘢。唔係佢有理據。咁佢有事實，有個客觀環境嘅理據嘅。咁你中國都可以講翻呢啲理據。但我見到冇人做呢個工作。點解冇人做呢個工作咧？而家變咗喺個市場上咧就炒咗窩蜂。咁呢個又睇到我哋中國外交部咧同埋嗰啲對外宣傳部咧係失職嘅。冇做到呢方面。冇做好工作咯。係。咁啊，但係形勢就唔係咁明朗。不過而家中國同埋香港人都有心理準備㗎啦，因為我哋中央領導人話好多人都習先生亦都親口公佈過㗎嘛，大家準備過緊日子，畫緊褲頭，乜嘢事都冇，係咁先。好，下次再講。